梳起個頭啲髻咁樣嘅，即係好似嗰啲哇！嗰啲公主啊，屌你老母！公主皇后嗰啲嘅，就擺埋唔係嗰啲，嗰啲係冇俾即係叫做神靈嘅，唔係嘅，佢嗰啲咧拎把線啊，拎一啲飾物啊，整到個頭啊有啲嘢整上去，咁佢件衫咧就嗰啲龍單肩咁嗰啲，我睇過啲太皇嗰啲有啲唔着衫嗰啲嘅，有冇啊？唔係衫。好耐以前嗰啲啊，好耐以前啲舊。而家我講翻嗰個係女人啊，我而家咪講緊個男人。係女人嚟。女人嚟嘅，女人同佢着衫。最緊要嗰個指甲嗰個套啊嘛，係咪啊？唔係，佢哋唔係嘅，佢唔冇嘅，因為其實指甲嗰啲套嗰啲咧都話佢冇俾神嘅，佢係母女嚟嘅啫嘛，嚴格嚟講，即係其實係低級啊。佢哋而家扮高級㗎嘛，扮公主皇后，即係嗰啲樣咧，真係好高貴嘅。咁樣仲要灌糖咧。